係啊，係。10蚊，得，我翻同姜生講，佢再。你合府統請10蚊。誒，心意嚟嘅啫。心意，好啦，都多謝你。即係姜生都話佢當年話你今晚個主題係夢啊嘛，佢都一直有一個夢想，冇㗎啦真係，冇錯。唔怪得原來你預備咗呢個，唔怪之啱啱我哋今日晏晝本來諗住話使唔使傾下講嘅，佢話唔齊，上到嚟搞掂。冇錯，有好多嘢想講，其中一個就係你關於夢啊嘛。係啊。姜生話一直好想聽多次當年嗰個黑白嘅夢。特登叫佢再黑色啊！我哋有個口號你記唔記得啊？唔係咁多年前嘅嘢，我哋講咩啊？我哋呢個演唱會講成長 growth。冇錯。我哋已經係成長咗。係大家好，我哋史達。好啊，唔該。講走佢。有原因嘅，講真。係咩原因？呢個口號，咪就係好似今日。你好高啊！咁啊，係啊，我高過姜生。咁就係有咩原因嚟㗎？即係我好，其實對比起姜生，我更加中意你。中意我？係啊，你有一首歌我好想唱。係。佢話一定要唱好嘅。係我嘅歌嚟。關於呢一個死神嘅呢一個歌。好，咁我交俾你慢慢唱，好嘛？我睇住你。冇錯 ，OK。好，交俾我，我唔會辜負你嘅。慢慢。係我做嗰個新娘啊。唔使，我唱歌，你唱歌。我唔會反對你哋。